各位，而家我爬到大概係210左右度，咁呢度嘅巨石呢，仍然都好多。嗱，對正嗰嚿呢，嗰嚿我都數唔到係幾大，因為其實你睇唔到佢究竟大到咩程度。嗱，我哋介紹一下宇宙間嘅鬼斧神工，因為點解呢？前面呢嚿石呢，佢係三角扁狀，高大概係4至5米，因為我爬唔到上去睇啊。嗰邊嘅闊度呢，大概係3米，而喺呢度一路即係3個人過嚟，好似船咁嘅船頭咁嘅。咁然後呢，佢嘅長度應該有6米左右到啦。咁佢點解唔會跌落去呢？佢真係靠呢，即係造物主好偉大。佢係將呢有幾嚿啱啱嘅石呢攝住佢。咁如果呢個呢，用呢個方法，我哋得唔得可以將呢個所有嘅石嚟 stabilize 呢？咁呢個當然可以參考嘅。不過你睇下後邊咧，呢嚿石都唔少喎。呢嚿石呢，當然啦，前面嗰嚿呢就絕對，如果前面嗰個石呢係唔見咗，嗰啲攝住嘅石唔見咗啦，我相信佢碌到下邊啦。咁呢嚿石呢，可以計一計佢幾重嘅。下邊啲石就係一樣，嗱，全部啲石一樣，全部都有啲石，即係成個石群啊，可以講話 boulder 群，一個一個咁樣。咁跌落去嗰陣時呢，我諗個連鎖反應都唔簡單㗎啦。